幾廿年都未試過咁靚嘅魚啊！我而家咧喺亞洲最大嘅海鮮批發市場——福州嘅馬尾水產海鮮市場。今日目標5斤以上嘅海捕東星斑，做成一個福州人從細食到大嘅東星斑魚。你睇而家空溜溜係嘛？4點半一度，成1000幾種海鮮品種入晒嚟。咩水族館？呢度先係最大水族館啊！走，哇！天氣一降溫，自然做魚都唔夠啦。呢條咧啱喺船上攞嚟嘅海捕東星斑，啱想做福州魚嘅時候，佢出現咗啦。咁咪就海捕東星斑魚咯。嗱咁啦，呢幾條咧全部帶翻去啊，一個東星斑魚。嗱，東星斑咧作為斑類嘅大佬，唔理去到邊度都係身份嘅證明啊！呢啲就係我哋喺市場咧雙收翻嚟嘅海捕東星斑啊！每條東星斑唔能低於5斤。咁如果個魚選到5斤以上咧，就係要海捕東星斑先能夠達到我哋嘅要求。呢條咧就係你平時見得好多嘅養殖東星斑啦。點樣區分海捕同養殖咧？養殖冇咗我呢手上呢條咁咯。咁一般2斤已經好大條噶啦。好似呢啲咁嘅咁大條嘅，係渾身傷疤，同大自然搏鬥先能夠生存到。所以佢個魚肉咧嘅質感更加係纖維結實同埋鮮味好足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冇乜傷疤㗎，好完整啊！嗱，色澤嘅根本唔同啊，兩種顏色搭對比下，啞光色呢啲，好自然嘅芝麻點，呢種咧大芝麻點大紅色，所以呢種咧即係東星斑嘅概念，呢啲先係佢真正嘅東星斑。嗱，福州魚咧，除咗魚要靚，豬肉都要靚啊！包喺中間豬肉，我哋只用黑土豬肉，肉嘅質感咧更加爽口彈牙，同埋咧有鮮味感，後邊爆出嚟汁更加飽滿。咁我哋開始開魚啦。魚咧通常攞去背脊嗰個肺肉，7斤嘅東星斑出嚟咧大概2斤多啲嘅肉啫。我哋如果做魚咧，仲要去腩㗎，因為腩咧脂肪多，會影響呢個東星斑魚口感，唔穩定因素太大，所以我哋咧喺配方上取消咗魚腩。好啦，7斤東星斑就剩低2條啦。你一點開個鏈接，點解比我以前買得貴嘅？就係呢個道理咯。新鮮東星斑咧，肉皮分離度唔高，所以一定要刮。刮咧就係福州丸好重要嘅技藝之一啦。打碎魚肉嘅纖維，呢個就係福州丸 Q 彈軟糯嘅原因啦。而家要魚肉咧刮出嚟咧，就係介於蓉同粒狀之間啊。而家阿林師傅咧親自剁啦，咁樣剁咧切斷佢啲纖維，等啲魚丸出嚟咧更爽更糯。佢個膠質咧就係靠魚肉本身嘅膠性，佢唔靠啲古靈精怪啲嘢添加落去。嗱，剁上之後咧就要揼佢啦，衝到啲魚肉逼裂出嚟咧，嗰啲膠質咪出嚟咯。好啦，啲魚膠整好晒啦，咁我哋準備整魚丸啊。咁然後呢啲咧就係東星斑啲皮啊，就切碎咗佢，加入裏邊咧就係口感嘅添加。而家咧我哋開始調味，鹽咧一定要慢慢落，起膠啊，唔係咁快噶，起碼打到佢出膠啊，要交俾我哋嘅傳承人嚟做。2位廠長來，按照你們怎麼做，今天就怎麼做，好不好？好，來。嗱，呢肉餡咧就用黑土豬嚟調出嚟嘅，調味就好簡單嘅，豉油鹽糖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包魚。嚟，李師傅。哎呀，福州魚丸嘅特色咧就係一熱即刻溶噶啦，所以佢哋凍嘅水全部手工整出嚟嘅，你機器做唔到樣嘢。我好似好玩咁，我試下不如。李師傅來試試。我看看啊。有點傻，還是林師傅你來吧。好多人會話：喂，哥哥，你點解介紹呢啲咁嘅包心丸啊？首先咧，包心丸就係福州魚丸嘅特有標誌。你從頭食到尾，都係食嘅鮮味同甜味，唔好話1粒、2粒、3粒啊，一盤俾你食都唔夠你啊！所以你哋唔好帶有以前嗰種眼光。哇，包心又偷工減料，呢個係錯㗎，大錯特錯啊！裏內都係硬貨，請你一啖落去啦，先配得起過年嘅日子啊！哇，個山太凍啦，咁凍嘅天氣整個火鍋啱啱好啊！福州魚丸嘅特點就係軟彈，咁試一試東星斑嘅感覺喺咪度先？哦，一啖落去就東星斑魚嘅鮮味同香味，啲魚肉感覺咧就係比一般魚蛋咧係細滑嫩好多嘅，幾乎係食唔到魚腥味。所以咧，你話有啲人唔中意食魚嘅，我覺得食呢個都 OK 喎。照最近一啖落去，熱辣嘅肉汁嘣飆出嚟，先係最大嘅爽點啊！東星斑賣得貴，唔係因為佢成條皮紅白，主要喺斑裏邊咧，比較有魚味嘅，冇佢咁細滑。有咁細滑嘅魚咧，又冇佢咁嘅魚味喎，係貴啲。但我覺得咧，佢先係福州魚丸嘅根喎，魚皮嘅脆，魚滑嘅糯，豬肉嘅鬆，一啖落去就滋味。希望你哋咧好好對待佢，作為一個聚餐親朋好友嘅時候咧，放喺裏邊壓軸攞出嚟。嗱，好嘅嘢咧，唔好好似我咁樣咁囉嗦介紹嘅。你要講東星斑打魚丸，哇，今晚咁有誠意，滿場掌聲，我翻去買一包。咁你就快啲買咯！